大家好，呢度係 Welcome Audio，我係 Dennis， 翻嚟玩下佢嗱。今日咧就想同大家玩下我身邊呢一對 KEF R3嘅喇叭。點解會想玩呢對喇叭呢？嗱，因為呢對喇叭咧個設計我好中意。咁佢上邊咧係一個中高音一齊嘅同軸單元，下邊咧係一隻低音單元，咁而構成咗一個三路嘅設計。嗱，雖然佢係一隻好細嘅書架，咁但係咧裏邊其實係一個三路嘅喇叭嚟。嗱，呢一個設計咧，除咗 KEF 之外咧，另一個都會用呢一個設計嘅牌子咧就係 TAD， 而我本身咧亦都係一個 TAD 嘅用家嚟嘅。咁 KEF 同 TAD 咧其實都有一個共通點，就係咧佢哋兩間所用嘅同軸單元咧，嗰個開發嘅人咧都係同一個叫 Andrew Jones。嗱，咁我一翻到嚟鋪頭見到有呢對喇叭喺度嘅時候咧，我自己咧就好雀躍，我好想試一試究竟 KEF 做呢對同軸三路嘅書架究竟係咩聲呢？嗱，呢對喇叭咧，講真，佢而家個價值咧係講緊幾千蚊嘅啫。好多時好多人都會話，哇，畫條線都貴過佢。我好想認真去試試，睇下佢可以出到咩聲。嗱，唔好睇少呢對幾千蚊嘅喇叭。佢真係考起咗我。我喺鋪頭咧抬咗差唔多4-5套機出嚟推佢，推到最後咧我先至滿意。咁我用啲咩機去推佢咧？嗱，我用個 Sonos A2，我自己好中意嘅一部合勁機，係推唔到佢。跟住另一個咧就係車佬大 Shure 加 A75，我之前攞嚟推 Focal Sopra N2，推得好好聲嘅，亦都推唔到佢。跟住我攞翻最夾英國機嘅 Quad 出嚟，用翻呢個 Quad Elite 前級夾 Quad 呢個 Platinum Mono 嘅後級去推佢，亦都唔理想，出嚟啲聲好緊。跟住咧我就攞咗一部 Crown 嘅 Studio Reference One， 一部都好大力嘅後級去試下推佢，亦都係推唔到嘅。咁到最後咧，我就抬咗一部 Paslab 嘅 X150.5， 純粹不如試一試睇得唔得啦。點知呢一個組合係最滿意。嗱，今日咧我就唔準備逐步後級錄音俾大家聽，我咧就會用晒呢個 Paslab 嘅 X150.5。咁玩乜嘢咧？嗱，喺呢個 KEF R3嘅喇叭後邊咧，佢咧就係一個 by wire 嘅設計嚟。我之前咧一路校聲嘅時候咧，因為之前嗰幾部後級夾起上嚟咧，我都覺得唔係好滿意。我諗緊會唔會響喇叭接線處嗰個位置插落去唔同位置會有唔同嘅分別咧？我真係走去試一試佢，出嚟咧真係有唔同聲。我今日想同大家玩嘅咧，就係一齊去試一試個喇叭插落唔同嘅接線處度，出嚟個效果有咩分別？嗱，開頭咧我就覺得嗰個低音唔夠，一定係插響下邊最好啦。所以開頭我咧就會將嗰個正負極咧插咗響低音嘅正負極嗰度。大家一齊聽下。Doesn't matter what I want, it doesn't matter what I need. It doesn't matter if I cry, don't matter if I bleed. You've been on the road. 接咗落去之後咧，我都覺得個聲音係唔理想嘅。出嚟咧係都係爭少少。咁我咧就將佢轉咗去一個叫打斜嘅個正極咧接喺個高音度，個負極咧就接咗落個低音度，睇下個聲音有冇分別。大家一齊聽聽。
doesn't matter what I need. It doesn't matter if I cry, don't matter if I bleed. You've been on the road. 呢個出嚟嘅聲音呢，我更加唔中意，唔會接晒響高音就得啩。咁反正都試開啦，不如試埋啦，又一齊聽下。Doesn't matter what I want, it doesn't matter what I need. It doesn't matter if I cry, don't matter if I bleed. You've been on the road. 嗱，大家聽晒3個唔同嘅節法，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分別？我呢度咧就聽得好清楚。嗱，3個節法裏邊咧，我最估唔到會好聲嗰個咧，反而係出最好嘅效果，就係將喇叭線咧接晒落去高音嘅接線柱度。出嚟嘅整體成個音樂嗰個分析力啊，嗰個低音下潛力啊，成個音場嗰個密度啊、豐滿度啊，都係最好嘅。如果將2條喇叭線咧都接晒落去低音度嘅時候咧，嗰個聲音咧就好似有少少縮咗落去，分析力係會差咗少少，但係咧就未至於唔聽得嘅。我自己覺得最唔好咧就係將一條線咧接咗落去高音度，一條線咧接咗落低音度。咁呢一個咧係我聽3個聲音裏邊咧，我覺得係成個音場有少少塌陷咗落去啦。所有嘢咧係縮埋咗，咁而樣嘢都好似好緊咁樣。嗱，唔知你哋聽出嚟又係點樣咧？嗱，今次同大家分享咧，就係想俾大家感覺一下，咦，原來咁樣都有分別。其實都幾好玩。嗱，今次我哋叫做玩嘅結果咧，出嚟咧就係2條喇叭線咧就接咗落去高音嗰度咧係最好聲。咁如果你問我，咁我係咪以後都應該將喇叭線接咗去高音嗰度咧？我會答翻你係我唔知道，因為咧今次實驗咧可能真係對呢對喇叭向呢一個環境或者配呢一個學級嘅時候咧先出咗呢個效果。其實音響好好玩嘅，其實咁樣去試下咧都會有唔同嘅分別。咁大家以後咧接線嘅時候咧可以再試一試，揾出自己中意嘅聲音。如果想睇多啲呢個類型嘅測試，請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條頻道啦。拜拜。